出現咗啲飛碟雲。嗱，飛碟雲咧就係2020年先出現嘅。而2020年之前係冇人見過飛碟雲嘅。我有一次影 UFO 咧，就影到佢紫色嘅，離遠睇紫色嘅。咁原來放大睇咧係一個類似一個玻璃罩咁嘅，係一個紫色嘅光。其實喺我哋研究 UFO 同埋喺陰謀論嘅人都知道咧，其實光明會更加知啦。佢計到條數2020年咧。其實唔係世界末日，係2020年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嗰個9大行星咧，我哋喺個太陽系裏面轉移咗去另外一個嘅維度，佢永遠就係唔會俾你知真相。OK， 但係而家正義外星人都話埋俾你聽，嗰個層疊雲係真係一個 UFO 嚟。點解要生產核能啊？其實咧核能咧喺地球裏面係一個炸彈威脅，係因為冇咗核電廠咧，邪惡咧，如果正義外星人落嚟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引爆核電廠，令我哋全軍即係。同歸於盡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永動機係存在嘅。OK， 因為而家電力公司係唔會俾你用。